呢度葉天恩塔羅頻道啊 ，Pick a card reading shots， 請先靜落嚟，深呼吸，揀以上其中一組。第一組，第一組你已經 moving on 到咯喎，你係 learn from 你嘅 past 啊，而家你唔會再用舊招啊，唔會再用舊嘅 banana。你好開心啊！你走咗出去，你終於都跨過咗你個坑啦。very good。第二組，哇！第二組你最近真係碌手機碌得好勁啊，所以呢一度牌呢，就可能你嘅職業係從事網上嘅嘢多都唔定嘅，但係真係有啲 overloaded 咗。你要減低你嘅 screen time， 可能你真係總之 too much 啦。第三組，第三組你而家可能真係有啲忙啊，同你嘅內在斷聯咗，你可能係一啲管理層嘅位置，亦都想創一番嘅業績啊。不過呢一度就話俾你聽呢，欲速就則不達，你要多啲 me time 靜落嚟，又或者多一啲quiet time會比較啱你多啲，咁就會事半功倍啦。第四組，第四組，你係冇錯，你以前有一啲傷心嘢，或者係曾經係被害過嘅，但係亦都唔好將呢一啲舊傷或者被害嘅經歷呢，強加或者係加諸人哋嘅身上。你係要 giving back and sharing your gift 啊！你係有機會改變世界嘅，運用到你嘅天賦，唔好埋沒咗你嘅天賦。一次嘅挫折呢，唔代表永遠嘅失敗。多謝你收看葉天恩塔羅頻道，歡迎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，拜拜。